先到我㗎。咁啊，大家好，我係啊，唔係係啊，我成日都叫佢係咁我哋使你嗰個掛住個咪使唔使啊？唔使，聽到我，大家聽到我。我細幫幫我添㗎。撳呢個就錄，唔好意思，因為我慣咗咧，平時咧自己會錄翻我自己嘅表演啦。咁我覺得可以咧，知道自己發生緊咩事，好似遠咗啲嘢，不如唔使你坐喺度。多啦。近少少啦，係咪？近少少好。好啦。好。跟住唔使你，叫佢行嗰度。如果一陣佢暗咗，你撳一撳個。好。喂，咁大家咧，大家有冇睇魔術啊？除咗電視有啊，睇過啲咩？一撞咧我就轉。哦，係啊，電影機。最近喺迪士尼睇咗一個咧變水晶球，佢係中指個大指一個戒指，然之後咧下面有一個硬幣，佢本身個戒指咧係吸住嗰個櫃，然之後咁樣好似吸咗入去咁樣放咗上去。哦，係咁搞笑，佢好勁喎嗰啲都。或者大家電視睇到嗰啲咧，通常好勁嘅。咁我希望今日咧唔會令大家太辛苦啦。好，咁我咧想問咧先做一個最簡單嘅先。熱下身先啦，係嘛？喂，大家有冇食過可樂糖啊？有。即係 Super Lemon。我中意食個，我食過。喂，但係今次唔係請大家食嘅，因為咧食物咧就喺嗰邊，呢啲咧就唔食得嘅，應該唔食得嘅。好，咁而家咧首先咧我請呢度咧我有幾粒黑色嘅可樂糖啦，有粒檸檬糖啦，OK。咁而家將佢擺落去先，嗱個袋又冇乜特別，個袋冇特別嘅，真係冇。你咁想睇俾你睇。阿 Ben 坐你前邊咧。攞住睇，有冇特別啦？係咪？嗱，真係冇特別啦。係啦，好。不過咧有機會上翻嚟，另外一個仲有特別嘅袋。我就列起咗3袖嘅。咁基本上咧，我冇時間去換個袋嘅。哇！你睇下得唔得啦？好啦，咁咧應該咧請啲魔術師都係咁換個袋。換個袋就應該呢刻就未係住，換個袋啊，係啦，大多數係咁。喂，請幾位朋友幫手好唔好啊？我哋請5位朋友幫手啦，出嚟啊，等大家認識。唔好怕醜，清喺度企喺度先，一位2位3、4。你想咁樣企都得嘅，咁樣企都得嘅 ，OK。咁咧先，我要邊度啊？你使唔使打橫？喂，褪後少少。打橫啦，俾你哋影到個鏡頭。係啦，會擋住咗。唔係，係啦，你過嚟，係㗎，你請，打橫一排，非常好。好啊，係嘛？咁你影到嘛？我意思係嗰個機呢？好啊，嗱呢度咧有啲可樂糖啦。咁跟住發生咩事咧？嗱而家咧，嗱我唔睇嘅，如果萬一我唔想裝到咧，咁就唔好意思咯。大家咧咁啲糖喺度啦，係咪？嗱啲糖喺度啦，係咪？嗱你望到啦，係咪？嗱而家大家你唔睇我唔睇，一陣間你伸隻手落去，攞起粒糖，收起佢，揸喺個拳頭度，好唔 OK？咁全世界都應該唔知啦。如果知道嘅話就唔好啦，係啦，好啦，好嗱試下咯喎，攞先，嗱你唔睇啊？揸住個揸拳頭度得唔得？一粒好啦，唔好攞太多。如果唔係咧，會其他人會冇嘅。係啦，咁跟住咧，嗱走過嚟，咁跟住咧，喺呢邊，嗱而家咧，搓先，等等先，我感受下，感受下係咪到先？喺度啦 ，OK， 感受下 ，OK。跟住咧，嗱而家咧，你幫我攞起粒，嗱一樣喎。頭先記唔記得係點樣做啊？攞起揸拳頭。O 唔 OK？ OK， 攞起揸拳一粒係咪一粒？一粒。咁跟住咧，頭先啦，我哋順住喺咁樣啦，嗱，跟住呢邊啦，而家我睇一陣先。嗱，我聽唔到啊，我唔睇啊，我真係唔睇。一試過咧，有次咧，我就唔小心咧，隻眼就喺個袋嗰度，跟住啲人就喂，你睇咗咁樣，咁我錯下咪真係先。再做多一次。好，攞粒。O K， 跟住咧，我感受下啦。O K， 好，攞。係。好，攞埋。係啦，咁應該5粒啦，就應該就齊嘅，應該齊嘅。咁咧而家咧就 total 邊個攞先啊？記唔記得？唔知請大家介紹自己先喎。係，請介紹下自己。講埋晒嘅。大家好，我係前生日，但係因為
Julius 76號，咁我亦都曾經喺1年前嘅呢段時間係做過沙城大眾嘅管理員，咁我同時間亦都係一位而家都係沙城大眾同233嘅一位成員。個名係 Julius，Julius Julius， 我鋪下嚟呢邊先，嘅順序。大家咁大家新派領袖，我而家係揀新派領袖嘅，都係前3人組嘅副總統。好啊，做好多總統喎。大家好啦，咁我咧就係之前嘅生日群組嗰個秩序委員會副主席有條，咁你哋可以叫我做我叫 Kenny 啦。Kenny，OK，Kenny。同埋做嘢。我之前喺蘇做過總理嘅。哦，總理有總統總理。唔係冇咗呢個位啊，取消咗呢個位。係啊。再加埋大眾先生。好。做我哋副主席。我叫高偉成啊，我係第一次咧參加呢個生日會嘅。咁你哋咧可以叫我做阿成嘅。所以咧就係咧，我係呢個大眾聊天室嘅成員嘅。我而家係青年學院嘅學生。哇，好型嘅你。係啊，好，阿偉。我係 Eden， 即係我今次就係第一次呢個生日會嘅。hello Eden。OK， 好。我係 Aiden。sorry， 唔好意思啊，因為我比較咧記憶力我比較差，如果唔記得大家嘅名咧，原諒我。好啊嗱，頭先咧記唔記得我哋有幾多粒黑色嘅糖啊？4粒，一粒咧就係檸檬糖係嘛？咁咧嗱，首先咧我哋順住我等我記下先，我喺呢邊開始。頭先咧係你攞先㗎嘛？嗱咁咧我感應下先，呢隻手啊係咪？嗱你自己知唔知係咪㗎？得你知嘅做應該係嘛？冇望過係咪？我感應下先 OK， 好得意喎！我感應啲咩咧？好酸喎你。好酸啊！唔係所有糖都酸㗎嘛，可樂糖 X 啦，係啊，都係酸㗎嘛。不過，因為咧今日咧其實好特別嘅，因為咧佢着緊黑色鞋，所以咧佢嗰個咧係 Super Cola 可樂糖嚟嘅，俾大家睇下。2、1開，好，下一個咩話？下一個 Super Cola。咁都得？係啊，就係咁簡單嗰陣時。就係咁奇妙啊！你明唔明咩叫吸引力法則啊？係啦，吸引力法則互相會吸引嘅好多時，人與人之間關係都係咁喎。OK， 下一位，諗下先，我望下先。咦，嗱睇落去咧，嗱佢身上面咧係冇任何黑色嘅嘢㗎嘛。同時間咧，我感受下先。有頭髮咯。唔係。頭髮黑色㗎嘛。有種氣泡嘅感覺，係氣泡。有咩有氣泡㗎？汽水。你以為佢冇黑色咩？唔係，其實佢嘅黑色喺佢標嗰度。咁打開佢，黑色嘅可樂糖。3、2、1，開！冇啦，中咗2個啦嗱，好難得嚇，好難得啦。跟住隻挑戰，唔使睇啦你，全身都黑色啦，黑色啦。然後感受下先，等我感受下先。哇，好甜，酸中帶甜，好似我哋嘅生活一樣。唔使講啦，一睇你嘅造型，黑色嘅。打開佢，好非常好，大家中啦嗱！而家咧1、2、3、4、5，唔係 sorry， 5粒糖我中咗3個，即係機率係幾多啊？60%。好嗱，而家咧嗱，如果好熱估係嘛？好嗱，咁我先你先啦，我哋咁做嘅幾多？先你先。係靚喎，因為佢有佢係橙黃色件衫。哇，有啲難喎呢次有啲難喎，點解咧？頭先嗱，我睇佢嘅顏色有冇得提我咧？望一望，冇乜嘢可以提到我喎。同時間我感應下先呢隻手啊，呢隻手啊，好，感應下先。咦，你縮喎，你縮喎，我諗下先，有乜情況下會縮嘅咧？我感應下 ，OK， 大家以為佢嗰粒一定係檸檬糖啦，係咪？嗱，其實唔係㗎，點解咧？嗱，你睇下佢件衫，竟然唯一一個位係黑色嘅。唔係兩個位喎，條線都係黑色嚟㗎喎。邊個？條線咯。呢個係我哋揾嘅係可樂糖，我哋揾嘅可樂糖，打開佢。OK， 哇！最後乜都唔使講啦，如果呢粒都係可樂糖就係魔術啦，係咪？好，我打開佢檸檬糖。OK， 俾大家睇下。OK， 咁難得。Thank you， 好難得。翻到位。好容易嘅呢個魔術。我哋嚟咗個熱身啦，係咪？好開心係咪？咁我先擺走嗰啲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嚟個咩好咧？大家同唔到我啊？大家同唔到我啊？
到喎。食咗嘢未到喎住。我今日未食早餐就衝過嚟啊！嗱，未食早餐咧，咁我哋咧嗱話説咧，我之前咧就去過日本，咁咧去日本你哋會做咩係？浸溫泉。去日本會做咩？食壽司。同喺日本搭日本 JR 地鐵，全部地鐵都要影，睇埋新幹線博物館。衣食住行，你哋已經搞掂咗個行係咪 ？OK， 有人去買衫啦，係咪？可能你咁型仔應該買衫啦。仲有啲咩啊？除咗睇呢個咩咁，跟住我就食嘅。你一見我咁嘅樣咧，有個漢堡包喺度咧，咁我啊負責食嘢嘅。OK， 咁咧去到咧日本嘅壽司鋪咧，好得意。咁你咪食平嘅？食評啊都會寫下嘅，不過日文就唔食咯，可能要用啲翻譯工具咁樣寫。OK， 好得意喎！由日本咧，佢哋咧香港用 open rice 㗎嘛，日本咧係叫塔貝羅嘅，OK。咁咧佢哋咧通常咧去到啲壽司鋪咧好得意啊，佢唔係間間咧都上堂。咁佢哋點咧？於是咧就會寫咗佢哋嗰啲咧1至15名最受歡迎嘅壽司，咁啊嗱我而家請幾位朋友肚餓啊嘛，係咪？請你出嚟。出嚟啊！係出嚟咧，真係有食。你啲嘢食喺嗰度。咁咧通常咧，我你想變個壽司出嚟？冇嘅，唔係咁嘅。我點會俾你估到咧？點會咁易俾你估到咧 ？OK 嗱，而家1至15個壽司啊嘛，係咪？嗱，你揀一個你中意食嘅先。嗱，因為咧有啲咧，第一名呢個係一個吞拿魚，好肥美嘅，我哋嘅大拖咁啊，好多嘅咩啦。咁啊，第二名咧就係海膽啦，第三名咧就有啲貝類啦，1至15。嗱，有啲人咧就中意食可能15名嘅嘢，嗱冇關係嘅，點解啊？因為個人喜好咯，啱喂咁勁嘅點解你？你唔介紹下自己先，係。嗱，我係陳俊林啊，嗱我就唔係咩群組管理員嚟嘅。係，唔係群組管理員。係。係。識唔識佢嚟㗎？233咩嗰啲咧，我係難為入嘅，我係阿 Ben 鑑生捉我入去嘅，我係話咗唔入去鑑生叫我入啊。咁你叫咩名咧？我當然叫咩名咧？你個名好長啊，我記。我都有參加。可唔可以短少少？你俾個名。3個字㗎啫。好，你講啦。譚詠麟，非常好，譚詠麟。嗱，而家咧嚟呢度1至10名，嗱你唔使講俾佢聽嘅喎，你記一個你中意嘅先。嗱咁跟住咧，通常咧你壽司會點㗎？會落 order 咯。咁咧，我會俾支筆你啦。俾支筆你。係啦，寫低個數字，唔好俾我睇，唔好俾其他人睇，自己睇。OK。嗱，唔好我擰轉先。嗱，你望住慢慢寫。係。嗱，我聽唔到啊嗱。你睇到啊？我睇唔到嘅。咁你唔好通我通水咧，你睇到有係咪？咁啊唔係魔術啦，通水嘅係咪？係你寫好咗話你聽下。係寫咗啦，係。好啦，你寫好咗之後咧，你將嗰張卡咧放喺你個袋度，嗱應該冇人睇到嘅，確保係咪？非常好，放喺冇垃圾嗰度都冇所謂㗎啦，唔好太污糟就得啦。你會唔會咁污糟喎？唔係啊，之前個紙巾紙唔記得咁大，跟住買咗個袋。咁大劑，等陣呢個紙巾攞嚟做咩先？擤完鼻涕跟住。我鼻涕嘅，好彩。我幾驚你話去完廁所，袋咗落去，咁就難搞啲。係啦，OK。好啦，嗱呢度咧嗱，咁啊4張卡啦，咁啊4張卡，你咧一陣間幫我望下，如果有你嗰件壽司嘅，因為唔同嘅卡嚟嘅，有你嗰件壽司嘅，你就幫我留起佢，冇嘅就反轉佢擺喺台面，好唔 OK？嗱記得喎，你唔好認錯喎，好唔 OK 先？唔好認錯啦，你都話，你慢慢對啊。嗱咁我唔睇嘅，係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如果我望住佢去揀咧，咁我咪認到啲 pattern 咯。即係我記4張卡啫嘛，我記晒佢，我咪知道有啲咩係同唔係咯。係啦，好，你慢慢啊。嗱，你有嘅就貼起，冇嘅就反轉佢，或者係全部都有。哦，咁你攞晒佢。喂，你冇㗎嘛係咪啊？有張冇㗎嘛？全部都有，攞起佢，唔好唔使睇，全部攞起佢。OK。全部都有 ，OK， 我攞起上 ，OK， 咁跟住咧嗱，咁咧我就去感受下你嘅思想先。嗱，頭先我感應佢嘅手啦，又再睇下件衫啦，因為件衫裏邊吸引力法則啊嘛，會係咁啊，好嘢會互相嘅吸引嘅係咪？好啊，你借個頭俾我先 ，OK， 借個頭係唔好，點樣借個頭俾我咧？唔通除落嚟得㗎嘛？借咁樣頭咁，我而家同你同步緊你嘅動作。哇！首先呢個咧。好有呢個大海嘅感覺，係嘛？然後咧係魚嚟嘅，啊唔係，
咁奇怪嘅，好似條魚又唔係魚咁嘅，嗰啲爽脆嘅嚓嚓聲。OK， 我大概已經知道啦。我寫低先。好啦，跟住咧好簡單，我哋咧你可以買呢啲嘢先。嗱，我哋揸住張卡，頭先咧嗱你點咗菜㗎嘛係咪？嗱咁應該嗱你寫嘅點菜應該同我寫嘅應該要一樣啦，係咪？嗱如果唔一樣嘅，咁咪就係失手咯，係咪先？咁 OK？ 你今次有冇鼻涕嘅？冇啊。冇鼻涕。好，預備1、2、3，攞出嚟。係1、2、3，放咗俾你啦，1、2、3。嗱15，我只係個5字第一世呢㗎咋。15啊！哇！我都係15啊！喂，咁啱嘅。15係咩啊？15係呢個魚子首先打喎，係啊，所以點解頭先我感受到佢好似魚有埋㗎，魚有冇打喎？同時間一砰砰聲，係啊，真係非常好啊！我哋今日咧，不過其實最中意食都係一個玉子燒同埋蟹柳咯。玉子燒同蟹柳啊，我都中意食玉子燒同蟹柳。我哋口味都好重。好，我有幾多時間㗎？其實唔好意思。可以做多2個都得啦嚇。我哋遊戲時間10點10先開始。好啊，而家幾點？而家開始。1、2、3咯。開始啊！而家。1、2、3咯。係㗎，我仲有我一部分，我夾實俾你得啦。好，唔好意思啊，諗一諗。而家時間係1、2、3咯。好，多謝。3唔得一樣。有時間。好，玩一個呢個啦。玩一個呢個先啦。好，跟住咧，好簡單。大家有冇試過咧？細個咧，你有冇中意嘅玩具？有冇中意嘅玩具？係有錢講。巴士模型。Me too 喎，Me too。你都係。有冇人唔係啊？咁樣會快啲啊！有冇人巴士模型唔係你中意嘅玩具？OK，唔係，OK，非常好，好非常好。我以前都有中意巴士嘅，但係點咧？但係模型咧就係一般啦，但係點咧？係隔咗一排又唔再中意，跟住而家又再中意翻。又再中意翻，非常好。嗱，其實啱嘅，嗜好咧係會不斷咁樣去重新去認識嘅，等於我哋認識自己一樣，不斷咁樣重新認識自己嘅。咁咧，我細個咧其實咧好得意嘅，我細個可能咧我都上過有呢一啲年紀嘅啦，其實同大家可能就多大家少少啦。喂，非常好，呢個鬧鐘嘅問題，鬧鐘嘅問題。係啦，嗱咁咧。因為咧，只要再新嘢俾我就 OK 啦。好嗱，因為咧嗰個我成日都諗咧，我細個咧冇乜玩具㗎，咁咧你過年嘅時候，大家咧可能會同啲拜年啦，係咪？咁拜年咧，我阿爸阿媽啊，啲舅父啊，就會同我玩一個家族嘅遊戲嘅。咁係咩咧？就係會係用啲啤牌玩啦，玩啤牌啦。咁跟住咧玩啤牌嘅時候，好想要有自己一副啤牌嘅，所以咧我啲細個我啲物資都好貧乏㗎。因為今年我45歲啦，大家少少啦。哇！係啊，真唔使咁詫異。係咪我 keep 得好好？多謝你。咁跟住咧，你個樣好後生，好後生多謝你。你個樣似哇！好哇！人哋都點樣靚到係發桃多謝大花。家，俾你識穿咗我作為一個 Gen Z 嘅，我作為一個 Gen Z 嘅 OK 嗱，咁咧我哋當時細個啤牌啦，咁我成日咧都話，終於咧我儲錢啦，喺71度咧買一副啤牌。咁咧有一晚咧我就發惡夢喎。嗱我細個咧嗰啲 superhero 咧，你哋而家今天嘅 superhero 你哋係咩嚟㗎？即係可能係咪 Iron Man 啊嗰啲？超人。咦你超人 old school 呢個 classic 啲多我中意。係咩？請講。我冇中意。諗唔到 OK 唔緊要。DC 啊嘛。係啊 DC 我細個咧好似 DC 嘅，好多嗰啲戲咧係嗰啲唔係 DC。你個 DC 係 Disco Border 係咪 Disco Border？咩 comics 嗰個 C 好似係，我唔記得咗前面嗰個。係啦，咁咧就係蝙蝠俠。咁啊有晚咧我發夢喎，我買嗰陣好開心啦。我發夢我成為咗個蝙蝠俠，咁蝙蝠俠咧周圍去打擊呢個罪惡啦，周圍去啦。咁點知咧 Joker 即係小丑咧佢就走出嚟去捉我，發生咩事啊？佢咧將我最深愛嘅捉住咗，係咩咧？就係嗰副啤牌。OK，咁而家咧嗱，你哋做蝙蝠俠咯喎，我就係嗰個 Joker 喎。係你咁樣，你係咪諗緊點做咧？非常好，你而家係 Joker，你係蝙蝠俠。OK， 而家我就話蝙蝠俠，我捉住咗你最深愛嘅啤牌。好，而家我俾2個選擇你，你只有呢個，佢將佢個啤牌打開，
公仔同數字，你揀啦。公仔定數字啊？公仔定數字？數字。數字啊嘛，嗱記住啊，係你揀㗎，你推佢落去㗎，跟住咧其實咧，我哋喺一條橋嗰度啊，咁條橋突然間場景一轉喺條橋嗰度，然後咧下面就係硫酸，下面硫酸，一手佢就將啲推蟹飛晒落去，飛一伏跌咗硫酸池度，沙，所有數字嘅批融晒。OK， 蝙蝠俠繼續嚟啦。你記住啊，啲數字係因你而死嘅。OK， 拉出嚟。公仔，我而家有男人，即係 Jack 同 King， 有女人。OK， 你揀啦。係啊，男人定女人？女人，你中意女人？你錯，即係啲男人唔要啦，溝男人。跟住將呢牌一發，跟住咧 Jack 同 King 咧飛起晒。然後咧佢就攞咗一啲炸藥出嚟，咩啊？男人瘦骨撐咧，我問佢揀嘅問題，跟住咧將嗰啲咧，將啲炸藥粉咧一爆，就啪，所有男即係 Jack 同 King 全部都碎晒。而家咧只係得翻4隻女，紅色嘅分別係有紅心階磚，然後梅花葵扇，黑色定紅色？紅色。紅色。係。你記住啊！黑色係因你而死嘅，一掉，跟住然後佢咧一飛嘅時候咧，跟住佢啲手下咧，佢今次係咩事咧？啲手下咧就攞啲鳥槍，砰，兩隻牌又冇咗，最後得翻紅心定係階磚？階磚咯。紅心啊嘛，蝙蝠俠揀紅心啊，你揀階磚，但係蝙蝠揀紅心啊，紅心啊嘛，蝙蝠俠階磚唔要啦，係咪？佢親手將佢撕碎。然後咧，因為 Joker 咧好癲嘅，佢就將嗰啲階磚嘅 Queen 好食，紅心紙做㗎。紅心，我呢度有一個袋，出嚟蝙蝠俠，攞出嚟，蝙蝠俠，係啦，蝙蝠俠出嚟，呢度裡面有一隻牌，幫我攞出嚟，唔使驚睇得嘅，攞乜啊？係，得，好攞出嚟。啊，仲有冇其他嘢？蝙蝠俠？係。嗱。細張牌。好，蝙蝠俠。打開佢。你大家睇下。租俾大家睇睇。紅心㗎。黃學賢相機，喂，黃學賢過嚟，show 喺部電話度，黃學賢電話。下邊。好，順便溜，係啦，上贏都好贏啦。差唔多，好 thank you，唔該晒。係，就係咁樣。我呢個夢咧我就醒咗，唔該晒你。點稱呼你啊？阿賢啊，阿賢啊，係，唔該晒。蝙蝠俠賢，好多咗個新菜。黃學賢。夠鐘啦。好，嗱咁跟住咧，唔好意思啊，因為我最後講埋一句啫嘛。咁其實咧好多時咧，本來咧我其實仲預咗幾個魔術嘅，不過唔緊要。咁其實咧，人生咧好似係咁㗎。我哋頭先知道啦，吸引力法則。一個好嘅事係互相吸引嘅，我哋嘅人一樣啦，我哋人嘅品格咧能夠令到我哋互相吸引啦。然後咧，當我哋咧可能去遇到我哋嘅一啲嘅選擇嘅時候，我哋咧成日都以為冇人明白我哋，冇人會知道我哋諗乜。但係咧，其實咧有一位天上嘅父神，佢係一路咧都會去關心我哋、愛護我哋，甚至會知我哋會諗乜。到最後，都係頭先蝙蝠俠。我哋要選擇做正義嘅事，雖然有51隻牌因你而死，但係最少你都扣到隻紅心 Queen。OK， 咁啊，今日分享啦，遲啲再同大家玩過。OK， 阿比 ，thank you。好啊，新嘅話題。咁咧，輪到我咯喎。大家呢個係叫做生日群組啊嘛，係咪？係啊。就係講。